小朋友咧出生後咧，差唔多到呢個 size 咧，你哋用嘅力咧要大啲，同一開始小朋友有啲唔同嘅。一開始咧你可以輕手啲，但係咧到咗呢個時候咧，你唔重手少少咧，佢又冇 feel 嘅。咁所以咧，你哋咧要加強嗰個力度咧，先至可以有效果。好，腸胃不適咧，我哋可以同佢咁樣整。係啦，呢度咧我哋有好多個背書啦，要同佢游開佢。第二咧，嗱佢之前咧要咁樣燉嘅燉嘅，佢大件嘢嚟㗎，你有唔係即係少少拍咧，對佢嚟講冇乜效。係啦，即係咁樣要嗰度力要滲落去，滲入深少少。係啦，冇錯。第二咧個肚呢度啦，嗰個足底要同佢游按。係啦，撳一撳個足底，嗱有少少呢個反應就啱啦。哦呀，知道，得啦，好啦，我知道。哦，3、2、1，冇事。好，轉位，體位轉變，第一個要坐直望，冇事。滾唔中意要坐，即刻轉位，轉 position，擺高擺低，唔好淨係擺低喎，有時中意望高咧，佢要咁樣落高少少望嘅喎。係啦，離心力少少離心。一離心咧，好快就冇事噶啦。轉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佢要望啊，佢一定要坐低望。